校長、老師、同學仔，俾你估下我而家喺邊一度？我而家喺青藏高原地球第三極，為你希望能夠引領大眾、青年人、學生嚟到地球第三極，令到大家可以明白得到，原來我哋人類同大自然係需要平衡共處。除咗你哋可以見到真正嘅冰川，我哋仲有科普性嘅實驗俾你哋係去認識冰川究竟係乜嘢？原來冰川嘅意思就係一個用冰流動嘅一個河流。我哋希望能夠引領你哋踏上呢個冰川之旅。我哋共同去保護我哋嘅冰川，保護我哋嘅冰川水資源，讓冰川退燒。我期待你哋出現。全球变暖，冰川加速消融，让我们和香港我哋一起，让冰川退烧。